喂，李生，點樣揀好嘅濾水器啊？嗱，咁兩方面考慮啦，一個就係佢係用咩濾材，一個咧佢入面係咩結構，呢兩樣嘢都好重要嘅喎。嗱，簡單嚟講啦，先講下結構先啦，好唔好？嗱，市面上咧其實好多嘅濾水器咧都係用呢一種嘅，佢係點咧？啲水咁樣入嚟之後咧就喺側邊，跟住咧打橫滲過去喎。滲過去咧，佢實際嗰個水同嗰個濾材接觸係咁多啫，一兩個 cm 嘅咋，跟住佢就啜一聲就上。嗱，雖然咧你見到嗰支濾芯好大支，但係實際上咧，佢入面嘅濾材就係得咁厚嘅啫。然後啲水咧就咁樣打橫過去咧，就過咗咁多多，咁就出嚟啦。咁所以咧，佢根本就唔係話完全咁樣過晒，呢個係錯覺嚟㗎，唔係咁樣樣㗎，佢係打橫咁樣樣上嚟嘅。咁好啦，有一個問題咯，水咧好多時咧就係會咁樣揀一條最簡單嘅路徑咧，咁啊不停咁樣樣就喺呢度咁樣樣走。大部分嘅水都係咁走啦，少部分咧就會呢度，亦極少部分咧就喺呢度咁樣走。點解咧？因為水咧係同我哋人一樣嘅，好鬼懶嘅，邊度最方便佢就行邊度噶啦。咁呢度咪最方便咯。咁呢度會有個咩問題咧？就係呢度你就當呢啲濾材，佢啲人手執下之後，佢本身上面已經黐咗一啲污糟嘢噶咯喎，咁啊變咗可以伸出嚟執垃圾嘅手越嚟越少咯喎，咁變咗佢嘅效能咪會越嚟越低咯。咁所以咧，當呢個濾材咧用得咁上下咧，1個月、2個月、3個月咧，佢就咁樣樣咧就向下啦。咁所以咧呢個結構咧唔係一個好好嘅結構咯。以我嚟講下，咁咩為之好嘅結構咧？好嘅結構咧就係話，喺上面入，跟住呢度一層一層咁樣落去，咁樣樣再翻上嚟。咁你諗下呢度仲有喎，佢係唔同嘅濾材喎。呢度已經呢度已經係厚過嗰度成2倍嘅咯喎，係咪2、3倍喎？再去第二個濾材又執唔同嘅嘢，咁一層一層。啲水係咪可以同啲濾材接觸嘅時間多咗啊？咁佢咪可以你當呢個一個悠長假期啦。咁你翻嚟咧就啲水咧就精神爽利啦。呢一種咧就好似窮遊咁啦，啜一聲啲水會過嚟，咁你估佢翻嚟會唔會精精神神啊？嗱，呢啲水唔會精精神神嘅，呢啲水就精精神神啦，因為佢係個悠長嘅假期啊嘛。咁所以咧結構係好緊要嘅。